Hello，歡迎大家又嚟收聽 Mind the Waves 嘅 podcast，我係 Stephanie。係Nicole，年尾咯年尾啦，年尾啦，你今年做過啲咩啊？係啊，我啱啱都開始見到大家已經12月啦，就開始 recap 翻一年做過啲咩咯。即係嗰啲 IG post 上面咧，1月就有4張相，即係寫住係啦，咁樣就出一個 post 咁。係，然後見到大家瘋狂喺度 post 嗰啲Spotify 咧，你係啦，你今年聽嘅最多嘅邊首歌啊？最常聽嘅邊個歌手嗰啲咁樣咯？你估我係邊個 ？Sabrina 咯，係啊，估到啦，係啊，好易估。嗱，我哋咧啱啱講啦 ，Stephanie 都講啦，年尾啦，咁啊，大家就瘋狂就開始做所謂嘅 year-end recap 啦。咁我以前做傳媒嘅時候咧，都12月一開始，都未12月開始，總之11月開始咧，我哋就會開始諗定，12月個年尾總結，我哋會做啲咩咧？我哋會慣咗就講一啲所謂嘅正面嘅嘢啦，好嘅嘢啦，大家開心嘅嘢啦。咁但係有時候每一年嘅 year-end 坐低自己諗一諗，其實我今年都過得幾攰㗎喎。我以為你嘅意思係我今年一啲嘢都冇發生過喎。唔係，咁我係想講咩咧？就係我哋年尾要感恩啦，然後通常就會諗我哋今年有冇向前咧？咁你有冇曾經有一刻到年尾自我總結嘅時候，其實你嘅總結係我係冇向前過，同埋都過得幾攰。過得幾攰咧？我覺得就必然。我已經一早將呢件事合理咗噶啦，即係過得攰係最近有睇嘅，即係過得攰同埋失敗係嘗試嘅人嘅 privilege 嚟噶嘛。過得攰同埋失敗都係你嘗試先至有嘅 privilege。因為呢啲係因為我嘗試嘅證據。係啊，你係冇嘗試過嘅人係唔會覺得唔會失敗噶嘛。係最勁。係啦，咁所以我係尤其是而家呢啲咁樣嘅，去到12月呢啲時間咧，就會開始係安慰自己嘅時間。咁其實就會覺得今年總會揾到一啲嘢，其實係叫做做過或者係做得算係好嘅。我覺得呢個而家就係呢一個時間咯，而家就開始去揾嗰啲小東西嘅時間咯，揾好嘅東西，揾好嘅嘢啊。因為通常你意思係因為我哋慣咗成年嘅時候，就係會沉醉喺或者跌入咗去嗰個我好攰，我好辛苦，或者我好多嘢都好似做唔好嗰個 loop 嗰度。我覺得每個人都一定係有進步嘅，呢個係一個我好阿 Q 嘅一個諗法嚟。繼續，因為嗰個進步係睇下你點樣 define 㗎嘛。因為你知唔知我覺得每一個人就算佢每一日都可能做緊同一件事嘅時候，你覺得哇都係就係停滯不前啊咁樣啦，但係你知唔知停滯不前，你可能淨係每日努力咁樣返緊工，做嚟做去嗰件事都做唔好嘅時間，其實你都堅持緊㗎。即係其實你都係繼續喺呢度，你冇放棄到喎。我真係對唔住，真係可能我真係已經係用緊呢一種方式嚟安慰自己啦。即係你用緊呢個方式過活嘅，係啊，咁都唔係嘅，都唔係 OK，都唔係一樣唔好嘅嘢，因為始終都要揾個原因繼續㗎嘛。係啦，所以我覺得而家呢個時間就係最好嘅時間，係一個好好去安慰自己嘅時間。你用到安慰呢隻字喎，安慰啊，買嘢都獎勵自己都係安慰啊，去旅行都係安慰啊，係啊，黐線啊。Anyways 呢個睇開咗啦。其實咧我係準備咗幾個問題啦，咁係方便大家去 reflect 啦。又或者用另外一個方式去做 year-end recap。咁你嘅問題係咩？好啦，第一條，如果用一個身體嘅感覺去形容今年，你會點樣形容咧？身體嘅感覺係啦，例如好繃緊啊，又或者我好浮啊個人，或者我好不安啊。對唔住，頭先你嘅身體咁，我諗起點解？OK，乜都得嘅，身痕，唔係呢個我諗起啫。我嘅感覺不如你講先啦咁。問你先得。我係
我係沉重。哦，即係嗰個沉重係好，今年比起上年或者早一兩年個人好提不起勁係真嘅。咁即係好即係 physically 我個人又好提不起勁啦。咁然後我覺得好大，我個壓力係大咗嘅。咁所以就變咗每一日瞓醒咧，個人就好似好重咯。然後嗰個重好難去解釋係一個係乜嘢形成，但係就係、我相信係一啲壓力同埋一啲自我質疑堆砌成嘅一個重量咯。咁你都講出自我質疑啊，即係都唔係完全冇原因，或者你其實你都睇到，我睇到嘅，我 fix 唔到啫。係啦，唔緊要嘅，我覺得最緊要，我覺得你睇到，然後人哋再同你講係咪，其實你睇到，咁你就下年再努力咯，下年慢慢望住呢4隻字諗下係乜嘢咯。我覺得香港人好中意去解決問題，但係唔係真係所有問題都係馬上解決，但都唔係人哋幫到你解決。係啊，但係個問題係，即係我覺得唔係好多人都明白，或者我有時都跌入翻去呢個 loop，就係我好棘，我唔知幾時解決到。嗱係啦，就係呢個啦，咪就係啦，就係咯，無完無了嘅呢單嘢。其實我諗最近我個 friend 同我講咯，其實唔係所有嘢都可以解決嘅，唔係點解人係一定要係好開心，好即係一路過生活係好成功，或者幾時會好啊？好中意問幾時會好啊？邊個話過生活一定會好噶？其實你講起句嘢咧，我諗起咧嗰陣咧 COVID 嘅時候咧，咁我舊公司啦，咁同事同阿李振豪做咗一個訪問啦。咁因為如果大家依稀記得，即係嗰陣阿豪 B 係第一個即係感染咗嘅運動員嘛。哦，係佢係第一個。咁訪問佢啦。嗰陣佢已經係冇事噶啦。佢出翻嚟，然後就做 year-end recap。係啦，咁啊問佢係其中一個受訪者。佢講一句嘢係冇明天會更好呢件事噶。佢係咪飲咗好多？唔係，佢係清醒啊。佢話呢個世界只係會越嚟越衰噶咋。哇！但係就係睇你點樣堅持落去。我覺得某程度上呢個嘢係好啱噶。係，即係明天會更好呢單嘢係我哋一廂情願噶啫嘛。我都係啊，我覺得，同埋係一個假嘅，令到大家或者口號式俾大家覺得有一個希望嘅一件事。但係我唔係想講冇希望，我都唔係呢個意思，唔係呢個意思，係啊，即係千祈唔好誤會。但係一種社會上好中意用嚟令到大家 brush off 一啲事情嘅一句句子咯，我覺得。因為好多嘢咁樣講咗得噶啦，聽日會好啲噶啦，咁就冇嘢啦。聽日再食飯啦咁樣。但係唔係咯，其實有啲嘢係需要，好似好邊個係要捱咯，有啲嘢係要慢慢等咯，要時間咯，而唔代表佢一定會好咯。仲可能好悲觀呢個說法亦都，但係嗰個意思就係不停咁樣期望會好，其實某程度都係一種 expectation 啊嘛。咁你要 manage 你個 expectation， 咁你就係要靠自己咁樣 regulate 去 manage， 即係去等你每一日佢未好之前，你首先個心情首先變好，我覺得，同埋真係要時間，即係好老土嗰樣，所有嘢都需要時間。唔係個個都即係 you need time 高啊嘛，唔係 you need time，but time is a bitch。Time is a bitch。第二個咪我未你未講，咁你咧？我頭先咧咁講，我覺得我有少少三身，我有少少靈魂抽離咗。我覺得我呢一年靈魂抽離，係啊，即係忙到靈魂抽離 hallucinate 緊我嘅人生。我覺得我喺度，因為今年多咗好多機會，我用另一個身份去睇我自己，其實做緊啲咩，或者不斷咁 reflect 我自己，無論係其他人嘅價值觀我睇到，或者我自己再 reflect 自己係一個運動員嘅身份都好，因為加埋 Mind the Waves 啦，咁我可以用另一啲身份去再
向前行。咁就發現原來唔係咁，啲運動員呢3個字冇咁直接，冇我以前做運動員嘅時候咁直接同簡單咯。其實中間牽涉嘅人，或者佢嘅價值，或者佢唔係淨係我哋以前認識嘅去體院訓練完之後食飯瞓覺，起身去比賽完咗 OK 有成績冇成績，然後翻去重新又再練，即係唔再只係咁樣嘅 pattern 咯。即係我哋意思，即係因為依個年代，特別係呢幾年運動員個身份啦，同埋運動員嘅定義已經唔再係咁單一。呢個係社會上面嘅問題咯。我純粹話係我自己嘅，因為我自己嘅角色轉換咗，因為我多咗可能 Mind the Waves 嘅呢個身份。明白，即係你嘅意思，你係除咗運動員以外，你有其他嘢。咁所以我多咗機會可以用3身去睇自己，係啦，無論係我作為運動員又好，係歐鎧淳都好，我覺得呢個都仲係一個我自己好大嘅課題啦，即係個身份嘅嗰個我點樣去睇自己，係啦。咁所以就真係一個好驚險嘅一個經歷嚟嘅，我覺得呢一年裏邊，係啊，學到有好多啦，驚嘅有更多啦，不安嘅亦都有啦，咁因為我將來嘅話係基本上係翻唔翻入去呢個身體入邊噶啦嘛，因為我總有一日唔會再做運動員噶嘛。係啊，咁我好似要係投胎咁樣，重新投胎，揾個第二個載體啊嘛。投胎，然後而家揀緊其中一個載體啊嘛。係啦，即係呢個感覺係癲嘅。我覺得作為一個即係全職運動員要轉跑道咧，係辛苦嘅。我覺得你死咗好少，我覺得你mindset 係清晰過我嘅，但係我覺得你啱啱，我覺得你啱啱好清晰過，你好清晰過好多，即係我唔係好，我講唔到你啱啱嗰段嘢，因為我諗我到呢一分鐘即係呢個12月唔知20幾號咁樣啦，未啊未係我真係亂咁嚟，即係我係想講我仲係好亂啊，咁嗰個亂係你啱啱講嗰啲係。都係一個身份，因為我呢1-2年啦，特別係呢1年，我覺得我係嘗試咗真係好多唔同嘅身份去工作。你嘗試咩身份啊？哇嗱，咁我有寫嘢啦，我仲繼續有寫嘢啦，咁然後我會去影一啲 event 啦，咁然後我係有寫 copies 啦，即係幫人寫新聞稿啊。或者一啲 social media 嘅 content 啦，然後我用 manage social media 啦，然後最近我就開始搞 event 啦，咁係啦，就係我係乜咧？即係同你一模一樣，就係如果我來年都唔係來年咯，冇咁快。即係如果我未來有一日我要去揀一個新嘅載體去繼續。乜嘢適合我咧？然後我就好愚蠢咁問你一句，佢哋唔係都 fall under？ 係啦，係啊 creative 或者即係 agency 咁樣嘅一個，我唔知，可能我呢1年仲係嘗試緊啦。即係就係嗰個啱啱一開始講，因為一個人嘗試嘅時候咧，你就一定會有自我質疑啦，跟住就不停咁樣諗緊，我做緊嘅嘢啱唔啱咧？我做得好唔好咧？咁其實人哋冇出聲特別俾 comment， 係咪只係費事出聲咋？即係好多呢啲橋咧唔會嘅，如果佢接受唔到你嘅話，佢一定會同你講噶，佢收你錢噶嘛？咪係咯，佢收你錢嘅，咪係啦。嗱，個問題咧，我就會跌入咗嗰個位就係，可能人哋我當人哋費事講啦，然後咁人哋做得下次唔揾你嘅啫。咁咧我就會憑人哋下次揾唔揾我。去嘗試去 confirm 自己嘅諗法咯，但係人哋唔揾你都有好多唔同嘅，係人哋唔揾咯，可能你真係冇錢咁咪就係咯，同埋可能人哋真係唔需要再做呢件事啊嘛，你永遠都唔會知喎。啱啊，即係唔緊要，你揾下一個客咪得咯。呢個世界有求就有嘢啊，係啊，咁我又冇你講到咁樣喎，唔係你啊大佬。唔係，我覺得係唔知啊，努力去做好，因為我之前都係好似你咁樣諗㗎。譬如
我唔要如果唔做運動員啦，我係咪要揾一份工啊？係咪揾一份工可以打5年10年啊？跟住係有人同我講啦，工係啊，有冇人請佢？因為即係覺得咁我要去翻工啊，不如揾份即係咪嗰份工就係要打5年10年咁？given我嗰個運動員係真係做咗成20年啊嘛，即係我有一啲咁，我仲係一種我有過一個咁嘅諗法。係，我想問你跳開少少問一條問題，你 FF 過自己會打咩工 PR？唔係我唔係好識其他啊嘛，我覺得我亦都冇一個好大嘅興趣啦，叫做除咗細個嘅時候覺得應該要做時裝設計師之外，係我細個寫嗰啲志願咧係呢個嘅，但係我更加想係將自己識嘅同埋學到嘅同埋啲 network 去即係再用咯，即係我知道自己想做呢件事嘅，即係呢個係一個 base，咁我就係諗住咁樣。OK， 翻轉，講緊咩？拋開咗啦。你話好似我咁樣啊嘛，即係係啊，你之後打一份工會係啊，但係後來發現唔係嘅，冇呢啲嘢嘅。大家出嚟做嘢嘅都其實1年之後唔再做揾另一份工嘅，其實即係冇唔會話係一份工打一世咁樣。咁你亦都唔會一個客做一世嘅，打唔到一世，湊唔到一世，人哋都唔需要你一世。冇錯，明啊，係咯。第二條，好，第二條啦。好，今年有冇一刻你開始懷疑過自己一直相信嘅事啊？哇，有啦，梗係每一日都懷疑自己相信嘅事噶喎。例如咧，有冇一兩個可以講下？播音哇！我覺得運動員呢個身份係無敵，我以前真係有咁相信過噶。乜嘢啊？運動員呢個身份係無敵噶咯？哦，呢件。等陣先，好笑啊！咪住先，我都覺得好笑嘅。咪住先，即係你而家唔相信？唔相信啊！黐線，我仲相信。點解啊？點解啊？哇，你無敵嘅喎！你講下你點解覺得無敵先？無敵先，無敵嘅真係食咗嗰粒星星會亂衝亂撞，亂衝亂撞乜都啱咯。冇問題，咩都啱喎。你覺得喺呢個香港仲有呢件事嘅咩？冇嘢係永恆嘅喎。但係運動員都最無敵嘅喎，我覺得運動員係有一個光環，運動員係做得好，佢哋有認識，然後香港嘅運動越嚟越好。但係運動員呢件事已經唔再係永恆咯，呢個係 period。喂，你講好啲啦，講白啲啊，但我聽唔明啊。我就可以講到好白嘅，即係我嘅眼中點解運動員係無敵嘅咧？就係。等先，又戴頭盔啦，即係我講緊喺體院嗰度嗰啲啊，即係瘦身嗰啲啊。OK，喂，咁梗係無敵啦，係咪啊？即係有得住啦，有得食啦，有免費車位啦，係咪啊？又有份糧啦，然後成個世界個市咁差，係咪啊？間公司都裁緊人，又唔會裁你哋運動員噶喎。成個體院要裁員都裁晒入邊啲 admin 先喎，一定唔會裁你哋噶喎。啱，係咪？啱。然後你哋冇 KPI 要追噶喎。我哋嘅 KPI 有4年同2年。你哋嘅 KPI 有4年同2年啊嘛？個重點係咩啊？好長。個重點聽我講先。你個 KPI 追唔到，你有咩後果？冇後果。都有嘅。我哋會俾人哋踢出去，唔冇得再收錢嘅，有嘅。我哋有 interim report 啊，有 report 有呢啲嘢嘅。但係佢係有一個而家係寬鬆咗，係俾多啲時間大家去追呢個 KPI 嘅。然後原來係咁噶，係啊，原來仲要可以攤長嚟追個 KPI 喎，你哋跟住。最嬲係咩啊？上年2025年發生過啲咩事啊？全世界裁員同減人工，你哋走去加人工。冇錯，我覺得係大家太囂張，周圍同人哋講。我而家係代表所有香港打工嘅，將真實 Q 死你啊！知咩講？再講，跟住即刻再繼續講，跟住即刻匿翻去嗰個位度。咁運動員啊嘛，係啦，咁係咪無敵啊？你知咩個 ROI 啊？知咩個 ROI？你講下你哋啊，唔得呢啲講俾人鬧，唔好意思，嚟，好啊，我講完我運動員喺我心目中點解無敵，咁你講下點解你覺得冇食咗個粒星星？運動員係曾經嘅光環好大，曾經真係做咩都嚟嘅，打橫行咁樣嘅。
自己都有嘗試過呢件事嘅。咁但係後來就發現，係其實可能真係我一個真係好愚昧，而係出於我自己嘅一個感覺啦。我真係開始出嚟，身份有微妙嘅改變，我會要用 Mind the Waves 嘅身份出嚟，但係又好似要去希望大家嚟參與我哋嘅project 啊嘅 program 啊，但係其實 at the end 我覺得我哋都係要靠啲 program 同埋啲 project 嚟向前推動呢件事，而唔係靠我哋個樣、我哋嘅名氣作為運動員嘅呢件事。反咗個版，係請講。原來你講呢啲啊？我講呢啲啫。我好同意頭先你講嘅嘢。咪先，咁我又想問，咁你啱啱話你啱啱第一句就而家運動員冇再咁無敵，咁你覺得曾經邊一段 period 係好無敵啊？咁當然係東京奧運之後。OK，即係同埋香港人係會 fade out 噶嘛？我覺得咁叻嘅贏獎嘅運動員一定係繼續係首屈一指、食星星嘅，係咪？但係去到中間，如果你唔係奧運冠軍或者世一嘅話咧，就好快有機會俾人哋沖淡忘，又或者會問你你中正嗰啲咯。我有嘢想講，但我唔敢講。係啊，下次先啦，我哋第三條啦。唔敢講。第三條啦。好，第三條。好啦，有冇一啲嘢咧？你以前咧會逼自己捱埋佢、撐埋佢，但係今年咧，你係選擇咗。不了，我停下來。你講先。有。就係一件事件，無論嗰個事件係啲唔開心嘅事啦，或者同人與人之間嘅一啲爭執啦，又或者係人哋嘅事，我純粹睇唔過眼啦。我今年學識咗，唔強求知道個真相係點。哦，真咩？學習咗嗱，即係10次，以前10次有10次咧，都會好 care。係啊，其實係咪咁嘅啫？我就問。咁但係我今日學識，可能我有5次，我唔會佢。咁你同自己講咩啊？你同自己講咩？你點樣同自己講啊？即係點樣令到自己唔再去理？就係呢單嘢係人哋嘅名，呢單嘢唔係佢咁。係咪就係呢單嘢真係唔係我咁樣咯？因為無論對面嗰個人佢做嘅行為我有幾唔 agree 啦，或者其實講到尾就係觀念上我哋有幾唔啱。咁呢個係佢要學習嘅命題咯。然後我要學習嘅，我要 deal with 我自己嘅嗰個命題就係我點樣唔俾佢呢個能量影響。係講得好。雖然10次，我有5次都係會繼續 driven 咗落去嘅。但我由10次10 over 10變咗10 over 5，我覺得自己好叻。拍手要俾個假聲拍手。你咧？我呢一刻諗唔到喎 ，skip 咗先啦，我哋下一題。唔搞錯啊！條都諗唔到啊你，唔使做啊，乜嘢都唔使做啊。OK，下一題。你跟住就係咩咧？係好緊要呢條問題。嗱，咁啊特別係你啦嚇，咁大家慣咗見到你光鮮嗰面，係咪啊？好嘅嗰個你，游水嗰個你，運動員正面嗰個你。可能今年你有冇自己另外一面嘅歐鎧淳？你係好想感謝？除咗游水之外，另一面我好想感謝嘅。咁如果要咁樣講，我要同大家講嘅話，咁我要多謝歐鎧淳咯，因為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另外一個課題，就係我點樣去理解，或者我點樣，我覺得歐鎧淳係邊個？我自己覺得歐鎧淳係邊個？咁如果我同大家講，咁我多謝歐鎧淳嘅話，我會多謝佢咁勇敢，慢慢脫離游水呢個身份，然後開始咗一啲新嘅航道，然後由以前覺得自己唔識做呢啲事情，慢慢去做啦，做到啦，亦都
就算未知將來真係會係唔係做得會冇好大成功，但係繼續努力咁樣做好每一日，我覺得唔係必然嘅。多啲嘗試去睇到身邊嘅人其實都為你付出，我覺得好多嘢係要值得去停落嚟去多謝一下。即係我哋展望2026啦，有咩同大家講？展望啊，我記得啦，係啲好笑嘅嘢嘅。我個 friend 前咁 send 咗一個 reels 俾我，係個女仔係同個 camera 咁樣講啦。佢話個 caption 就係話你哋冇人喎 year end 咯，冇人出嚟話2026年 is gonna be my year 咯。真係我呢件事真係冇啊！以前明字係會，我真係係啦，冇人夠膽走出嚟講2026年 is gonna be my year。所以我覺得其實可能我哋呢啲咁嘅感覺咧，其實係大家都有。係，所以唔需要有陣時真係好似我哋成日都講，唔係有啲嘢你拎出嚟講下，其實大家都可能係或者冇機會拎到出嚟講，但係其實可能真係大家都有呢個 fight，大家都感受到其實嗰種低氣壓係點樣樣咯。係啊，所以係好開心今日我同你咁樣坐喺度講嘢。係啊，真係咁講咗，同埋我都係你都係有好多嘢你去做啦，我話你去做啦，跟住其實真係得呢個時間咁樣坐喺度可以咁樣講。係啊，同埋真係好柒都喺度講句啦，我都多謝你嘅。都傾啦，差唔多啦。我從來冇多謝佢啊！唉，我識咗佢咁耐，從來冇多謝佢。係咯，死八婆。就咁噶啦，你想我同你點相處啊？咪就係咯，相處吧。唉，係你都多謝你嘅，幫我搞咁多呢啲 technical 嘅嘢，冇你係咯，點樣 set up 呢件事啊？完全搞唔到啦，完全搞唔掂。佢係拍過一集㗎，佢係同一個嘉賓拍過一集，但係出唔到街啊！係啦，好嘅，我哋會翻轉頭嘅 OK。好啦，係咯，我哋2025年就係咁多啦，同大家講拜拜，同埋祝 Happy New Year 咯 ，Merry Christmas，Happy New Year 咯，拜拜，拜拜。